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一齊睇呢個東方與西方嘅如來神掌噶。咁呢個影片就已經準備好噶啦，咁啊大家一齊睇啦，可以。好，之後呢個。好，西方嘅如來神掌係點嘅呢？就係咁啦。係咪好相似呢？大家睇完係咪都覺得好相似呢？東方嘅如來神掌同埋西方嘅如來神掌就係咁噶啦。好，嚟到呢度啦。